一個光滑嘅斜面上面啦，佢就話一個方塊，佢嘅重量咧係120 Newton 嘅，跟住咧佢係俾一條繩用50 Newton 嘅張力拉住，咁亦即係咧佢 weight 咧係120 Newton 嘅。跟住咧條繩咧佢之後咧就被剪斷咗咯，跟住個方塊咧就沿住嗰個斜面咧向下加速嘅。佢就問分別係兩種情況，喺條線被剪斷之前喺個 block 上面嘅 net force 同埋被剪斷之後個 block 嘅 net force 嘅。咁其實咧喺被剪斷之前咧，其實都好簡單啫。佢就一開始係 kept stationary 啊嘛，保持靜止啊嘛，亦都代表住咩啊 ？net force 咧其實係等於0嘅，所以我哋先可以 fold 咗 A 同埋 B 先。咁得 C 同埋 D 啦。咁 C 同埋 D 咧，當條繩被剪斷住之後咧，佢咧個 weight 咧，佢可以拆分為兩個部分。第一個部分咧，呢個 force 咧係會被個 incline 所抵消噶嘛。跟第二個部分咧就係向下嘅 mg sin theta。雖然佢冇俾 theta， 但係一開始我哋就知啦，因為 tension 係50 Newton 啊嘛，並且咧佢係 smooth 嘅，亦即係得冇 friction， 得 tension 啫。所以咧向下嘅加速咧，絕對係以向下沿住嗰個 incline 嘅 net force 咧，絕對係50 Newton 啦，亦即係頭先嗰個 tension 嘅。所以咧就絕對唔係70 Newton 嘅。所以答案咧就係 D for dog 啦，D for dog。